各位，今日咧就講下咩叫做老實念佛。老實念佛咧好簡單，四個字，大家都好似好識念佛啊，就係正途中嘅念佛。大家自然都係講念佛就係念阿彌陀正途中嘅念佛。咁啊，念佛咧係有乜嘢咧？係有個目標。當然啦，修行嚟講係有個目標。呢個目標咧就係西方淨土嘅依歸。所以修持淨土法，好多時候咧修淨土法就係以西方淨土為我哋咧最後嘅依歸。但係我亦都時時講咧，就係提醒大家，其實你哋提醒自己，就係念佛雖然講係最後嚟講係可以講最終目的可以去往生淨土，但係喺未往生之前係呢個在生嘅階段，所以念佛咧唔係為死嘅時念佛，係而家就念佛。至少都念佛我哋嘅品位要高，咩品位咧？九品往生。我哋係出家人，唯一出家人咧可以咧上品上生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能夠受足具即係除咗發心之外，就要受戒。受咩戒咧？受出家戒。所以咁在家嘅人可唔可以咧？都可以啊！所以佢有九品往生。所以如果話嚴格嚟講咧，除非係嗰個在家嘅人係修得好好。可能真係要出家嘅人修梵行啦，而且咧就係持素梵行等等啊，對於出家人無疑嘅生活，只係爭在咧就係未剃度出家，未受具足戒咧。所以要一定要具足眾戒。所以既然具足眾戒咧，你要修持嗰戒。嗰戒你話如果我哋備咗出家戒。俾咗幾多年過百條，但係我覺得點解我哋係呢一年話我哋要學咩咧？學律儀，係咪啊？學律儀，所以律儀同修一齊修，就係點解咧？因為律儀戒就係以三業戒為主。任何嘅戒都重要，但係三業戒嚟講係根本戒已經喺裏邊，所以八波羅蜜同埋你嘅呢個重戒，八波羅蜜八條戒重戒。咁但係同我哋三業戒嘅10條有啲唔同，前4條係一樣，基本上。而係所有戒咧，重戒好重要。只要重戒做得好咧，你嘅未世界都唔會差得幾遠。所以喺律儀戒之中咧，所以呢個三業好重要。講禮貌、威嚴就係戒律咧，就係我哋嘅行為，呢啲都要做。好啦。今日講咧呢個老實念佛係有目標，最後目標叫做老實。如果念佛唔發願往生咧，就有啲可惜啦。所以，但係咧，我哋喺我哋現存嘅生活之中咧，現實嘅生活之中咧，我哋都要咩咧？都要學持戒。持戒之中咧，我哋要點解要持戒咧？因為尤其是五戒十善，我最容易記到啊，係咪啊？八波羅蜜如果我記得啊，其實就係重戒，呢幾樣。因為戒律好咧，我哋咧其實咧與人講嘅善言都重要。
點解？你去到極樂世界可以話成為菩薩行菩薩道，一定要講佢事。不論對我好嘅人，對我唔好嘅人，我都要講佢事。因為你去到極樂世界嗰時講，要與諸上善人俱會一處。你話唔緊要，我去到就係諸上善人啦，我撈埋佢就係善人㗎啦。你撈，你即係邊界嘅事，你慢慢結。所以你仲有一段時間，所以我哋而家就要開始講啲事，將來呢度為咩？為自己做眾生，做眾生做眾生。呢個係既然咧念佛啊，要有一個目標，唔係諗住死，係咪啊？講真啊，我覺得生死有命就係隨因緣，所以有啲人咧就係呢啲係在家人先會啫，或者咧以為自己會睇得開，我唔使咁做㗎，我60歲就得㗎啦，我70歲就得㗎啦，唔係你講呢啲話嘅人咧，講真，如果佢出街講呢啲説話，就知道嘅，唔係話死，又唔係話希望長命嘅人，但係可以發願，我有命嘅人，我要念佛嘅，我有命嘅人，我行得到嘅，我做得到嘅，我要弘法嘅，好似真係嗰啲法師，佢去到最後，佢都嘗試念佛，嘗試咧就係講經説法，去到最後，咁我可以弘法，就算你90歲，就算100歲，仲有命，我能夠説法嘅説法，唔能夠嘅，我都要眾生結緣。再冇我自己念佛，點解？要祈求咩咧？自己能夠咧就係清醒念佛。所以學生嘅時候一定要時時念佛，念到真係咧唔清醒嘅時候，乜都唔記得念㗎，呢個重要。所以時時念佛呢個重要，習慣嘅念佛。好啦，講到咧今日咧又話，究竟點樣係老實念佛？念佛就係念佛，你講嘅話。當然你發願念佛嘅時候，你日任何時候你都念佛，呢個係老實。老實就係咩？老實實。老實咧係乜嘢咧？即係話個人老實，佢唔會偷懶，唔會因為有目的，有咩目的啊？你話唔係喎，我個目的就係去極樂世界，除咗呢個正宗之等我讀書，我要將來做個社會有用嘅人，你就埋頭讀書，係咪啊？該要做咩？要學習服務社會，要學習乜嘢？讀書嘅人唔係讀死書㗎，唔係做書家子。只不過咧，我好努力學習，讀書就係學習，學習完之後咧，我希望我成績好，我將來回饋社會。呢個係讀書嘅人世界，係咪啊？佢個意向有啲個別嘅意向，好似近代或者自古以來一個近代啊，好多嘅咩科學家咁啊，佢就好用功，佢就係俾用功，一定成功咩？唔知成唔成功，佢就用功。用功到有能力啦，佢就係佢做嘅。點解？為叫做講得偉大啲，為建設國家，或者咧為服務人民，或者佢要做個好醫生，我要最深嘅一個。但係唔等佢淨係讀書唔做嘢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哋都係我念佛，我嘅目標，我將來往生極樂世界，將來我行菩薩道，我而家就要行。而家係咩？凡夫無常，所以不斷修補自己。喺嗰個能力上，喺功夫上嘅學習。嗱，老實係咩咧？發咗願，我就希望咧呢個正統嘅我亦都要咧係咩？就係講啲事。點解？與諸上善人俱會一處嘛，而家唔熟悉。結果點點先係讀書上善，你話唔係嗰啲善人啊，係已經高過我㗎啦，佢先到達啊，但係你將來到眾生，咁所以你要做到呢啲。好啦，老實念佛咧就念佛，一心一意，別無他想，
唔好話人哋話持咒好喎，我又持咒，得，念佛放喺度先。或者人哋話就係修禪好喎，我又開坐低我參禪，我就念佛。你可唔可以參禪咧？可以。我參念佛禪咯，乜嘢都唔會忘記我念佛，我參念佛禪。我參念佛禪，所以要能夠念佛變得合嘅，正坐人哋正坐，我人坐咗我又坐咗，唔係我念佛嘅，念佛都可以坐嘅，觀想念佛。你要可以心中持名嘅，我記得咧最初學正咗，你法師話坐喺度咧，中意念佛就得，中意信福都得。所以任何嘅法門呢，你都可以配合嘅，都會嚟。所以呢個老實唔係因為要求咁嘅，亦都唔係要求佛保佑我就念佛。所以行亦念，坐亦念，搭車嘅時候、揸車嘅時候、作夢嘅時候，講得難聽啲，佢靜坐嘅時候都念，心念啊嘛。無論做功唔功嘅，我就只係念佛。所以任何時候，點解話好似我哋修行嘅時候，大家要大家念幾多千佛、4000佛，其實可以念到1萬，可以念到10萬。但係咧，因為其他嘅，但係佢哋唔熟悉就話，我哋企喺度念佛，排班嘅時候念佛，等車嘅時候念佛，坐車嘅時候。你搭車嘅時候，去到山門口咧，你行路上都念佛。除非有嘢要思維，人會冇嘢諗噶嘛。只有妄想就係念佛，妄想同念。你哋都唔好嫌棄妄想，係咪？生生念佛，唔夠清淨。我陣間翻嚟，你做乜嘢？你記得做乜嘢？諗完之後就會念佛，咁我哋路有嘢做㗎嘛？唔係你念經嘅時候你念佛，念經嘅時候念經，念完之後我嘅有冇事？呢個係老實，老實就叫你做乜就做乜，叫你念就做乜，做念佛，即係等於啲人講得好難聽嘅，唔知你淨係知道念佛都唔識，其實識都唔做。我哋要做經嘅時候，做法華經就做法華經。你冇話阻我念佛，我嫌你做法華經阻我念佛。我念法華經，我會向正道念佛。所以每日嗰個你哋拜宗嘅時候，就拜宗。點解？A日嘅你就係嗰陣時候咧，就係要回向啦。嗰個回向咧唔係品神咁問我，你話你只係我希望，即係能夠消除業障，或者你念一遍，念一遍咩咧？念一遍十大願望，念一遍咧西方淨土啦，念完十大願望，咪300年，拜完之後念完咧，比較我有西方呢個十大願望。好容易實現，好容易實現，因為希望佢哋有成，不可以少啦，少錢嘅問題，我希望多錢嘅問題。念咗之後咧，就咧，我今日有冇恭敬，為念諸佛，佛有冇拜我有冇用心拜？我有冇稱讚我有冇口業？我口業有冇清淨？當你想，我問下自己，今日稱讚你或者多唔多？即係話我念經。我有冇應該用嘅聲？有冇大聲嘅？有冇唔啱啊？有冇唔啱？有冇打岔人？我有冇用心？最終我哋冇諗到有冇用心。廣修供養，我哋冇修供養。廣修，自己一個反省，做一反省。你喺呢度來諗下我有，呢個係無形中就係一個懺悔，所以念完啦，我懺悔，我發願咩咧？
消除條罪。叫我我記得有個法師話：我拜佛去到邊度拜？好似3個月嘅咧，好似係3個月。就係咧，希望修復修係新正體，修復修係新正體。係啊，真係只係一修復修係就成啦。所以咧，咩都老實咧，就唔理實，唔理咩。我哋有時講。人哋聽你講嘅嘢，我係收俾大家聽下冇錯，但係會正確，係嘛？你覺得經，我哋金剛經好喎，唔可以都會係正確，唔好學嘅。你總唔會日日捧住佢個方面行一路行到你行，所以瑣碎嘅時間所每日正落嚟嘅時候，所以好啦，我哋夜晚係或者咁朝早要我練本身菩薩，練本身菩薩，練本身菩薩就西方有成日本身一直冇麻煩。當你有所求嘅時候咧，我今日我有嘢求，要出街有嘢求，你唔可以求，係，但係你人總有求，係咪啊？困難嘅時候，我希望小組唔做。我呢啲人生存唔好嘅時候，我都會繼續，係咪啊？任何嘅都會繼續。所以呢個叫老實人，老實嘅人咧，花款唔多嘅，簡單講，係咪啊？唔好計呢樣又好，嗰樣又好，花款唔多。所以咁嘅人先有成就。我哋讀過書都寫過好多。唔同年班嘅時候咧，寫過我的志願、個志願、次志願唔同，呢啲冇成功嘅。除非突然間有一樣佢令到入咗個行業就嗰度做到成績出嚟先成功。所以如果你由頭到尾都係嗰個志願咧，就一定成功，係咪啊？好似一個人個女話，佢細細個就喺度做醫生，所以佢中學同埋一路都讀到向理科。不過後來爭一分入做護士咯，退一步，但係都可以做到。點解？佢嘅目的就係要照顧人，幫助人，因為佢嘅心就一定會成功。叻唔叻唔緊要，但係成功，好嘛？所以我哋念佛就一心念佛，呢個叫老老實實嘅念佛，就係心無依念。所以咩正在有咩就我都係諗住。坐喺度都